次。好，我哋嚟嚟梳化梳咪嚟哆嚇，預備起。你唔使哆哆係好難聽啊！一哆呢個長音就哆兩拍，有咧哆啦哆字哆咧哆啦哩咧啦哩，盡量用練功。然之後發咪哩好輕啊！哩哆啲啲紅哆哩啦哩啦哆啦哆哩啦，氣氛就係咁嚇。OK， 聽嘅我哋呢啲定到字嚇，越嚟越下行㗎，下行嚟㗎又係下行㗎。即係度係低啲嘅。次啊，呢次啊。呢次俾次係俾呢係輕啲啊！好，再嚟個梳化梳咪嚟哆，拉個長音得啦，唔好過多啊！所以邊度？唔係第二行最尾嗰行。第三頁咪嚟度。第幾版啊？呢度第二版最尾版。OK。兩拍得啦嚇，1、2、1起。最主要係拉弦嘅聲嚟嘅，所以你哋揚琴咧就唔想響嘅嚇。叮噔噔噔叮叮，咁啊俾人咁嘅感覺。你咧就好柔弱，細輪音都得，細聲。然之後最好啲嘅你梳詞，把梳詞多都盡量用啲練功嚇。你梳化梳咪嚟啊，把梳詞多呢啲用啲練功嚇。碎，因為係嚟梳化梳嚟好有感情啊！佢整嘅氣氛啊，一句咯，然之後梳化咪嚟拉長啲先，然後花咪嚟起步啊！呢個可以分工啦，因為呢個嗰段歌你準備攞打多嚟打呢啲分工㗎嚇，分工咁用㗎。OK， 好嚟梳化咪嚟哆哆一齊嚟啊！預備，我哋睇點打得柔揚啲，或者拉得柔揚啲。預備起。你睇咗譜得㗎？我睇咗譜，但係我有時追唔切㗎，有時係起初係咁㗎。佢又得呢叮噔，呢個叮嗰啲地方嚟㗎。你打準啲。唔係一樣你要打咯。我睇你打邊個位啊？我叮。花咪你叮咯，花咪你咪叮一下咯。呢個次又叮一下啦。睇住你叮先。唔識多口嘅，再嚟。再嚟個。嚟梳花咪嚟同嘅，起嚟。起。打唔打嗰個？第一行嗰個咧，花靚多，同埋嗰個花嚟度。第一行度次啊嘛。係啦，玩晒佢。全部玩晒啦，即係前面嗰啲全部玩晒嚇。我因為之前話玩啊嘛。得係啦。有輕㗎，花咪呢俾人感覺係好輕巧嘅，即係話好似一種情緒喺裏邊啊。有些喐，即係你話又想喐又想唔想喐之間，
然之後哆哩噠噠噠噠噠咧噠，仲要停一停喎，然之後嗦咁可以唱啊嘛，人哋花旦唱出嚟先好聽啊，知唔知？OK，咧嗦發咪咧哆咩？嗱呢啲笛子嘅地方啦，呢啲笛子幫手啦。好，一齊預備，起。OK， 阿瑞雪，你唱呢個位置啊，開幫監房嗰度唱一唱俾大家聽，因為你熟啲嗰啲啊。好，再嚟個打到個開直情嚟開幫監房，一滴就開幫監房得唔得嚇？然之後你哋先入啊，預備。起，滴。個都有咪啦，如果唔係佢聽唔到啊。係，俾個咪佢。阿瑞雪而家有啦。我唔識唱指圖。謝謝你。我玩完先，好，有冇聲？而家有冇聲？有得啦，有得啦。一陣先，你一陣再 set 俾你啊。OK。俾翻你啊。開幫監房先啦。激就話激就幫監房㗎啦。最緊要你哋識得準呢啲位置啊，預備。清楚啲，清楚。聽佢，唔好等佢準備先，等佢。好，你準備啊？你準備啊？你望一望佢，你望嗰個獎板啦。你望住佢，係你哋兩個夾㗎嘛？你睇下。你滴我哋就。係啊，你滴就唱啊嘛。是否平逐水流，恨悠悠。花雨於是變幽，此生猶若風中鳥。OK， 再嚟啊！得㗎啦，佢哋識㗎啦。明白啦。識㗎啦。好，再激下，激一下就嚟啦，預備。是否平逐
OK， 再嚟啊！開幫家忙。等你準備好先。好，嚟佢同你合作，佢的你就嚟啦，我唔使急入嘅。好，你準備啊，得啦。聽嗰度的嘅入嚟。大家個拍子唔一樣，拍子你嗰個字係飄萍啊，唔係浮萍啊，飄萍飄萍逐水流咧，我睇住呢度，你睇住佢你同佢要有默契啊，你同佢點一點頭佢先的，因為佢等你等佢，先有板啊，你睇住佢，即係有。好，再嚟個。嗱，你同佢合頭，咁佢兩個啦。今日最後一堂啱，今日係補4月17號嘅，本來上個禮拜完嘅，咁啊下一個禮拜係新課，記得報名啊大家，我就報咗啦，你報咗啦，報咗啦，你上網課識唔識啊？你去 office 報啦，而家今日嚟啦，上禮拜唔上課，上禮拜。今日仲有。
佢訂咗嘛，佢訂咗啲仆街嘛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佢仆咗街，仆咗街，所以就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你同佢哋講，有一次 Puppy Holiday 有一次阿 Sir 有事，所以補兩堂，所以佢哋唔明，佢哋以為煲一個 Puppy Holiday，但有另外一堂老師跌倒。5月1號唔係3號，我哋去食火鍋嗰日。唔係嗰日係拜5嚟嘅。嗰日係假期，嗰日假期唔係，有一日係老師跌倒，所以4月17號咯。所以就係所以補兩堂。係啦，你咁記得諗真係叻。因為我幫佢係他跟你去報名可以嗎？因為他說他不會上網報名。可以啊，報名什麼課？對，他這個你報6點。現在啦，現在過去。 OK 嗎 OK，來，好來哦，OK 啊，來，好，謝謝啊你。帶你的 IC 跟過去。不會，不為我們時間的好。那以前你們有一個 machine，現在 machine 跑去對哪裡？他們那個 machine 已經沒有了，退休了，因為過期了那個。對咯，對所以他們不會上網啊。對，所以他們如果他們要，他們可以在靠近的聯絡所報名，或者是來這裡。這裡就好了。好，OK。他跟你去的， OK。馬上收就好。還有誰要報名的？你有帶卡嗎？有，OK。手續不收現金。不收現金。你有卡哦？有卡 OK，好，了解。應付啲手續冇辦法。係咯，手續而家最慘喎，有錢都唔使得㗎，好多地方唔收現金。係啊，咁啊好咯，唔使數啊。我哋去中國啊，仲激死你啊！你俾錢佢就等好耐啊！你賣90蚊嘢，你俾100蚊佢，佢話冇得走。我試過啦，等好耐啊！佢寧願你俾佢，佢夾硬話冇得走，你佢真係冇得走啦！佢真係佢入唔到個波士場，佢真係做唔到。佢唔係玩嘢，佢真係做唔到。咁係，佢真係冇得走。唱到悠悠好似悠悠啦，悠悠。再嚟個，再嚟一次嘛。有球嚟咩？邊度啊？開始開幫間忙啊！有球嚟，有球嚟。好，開蛋嘅，預備一齊預備。佢悠悠你大家唔好有聲啊，應該啊！悠悠我哋先悠悠㗎嚇，知唔知啊？即係話已經唔係再係反，唔係再二反二往咯喎！即係已經唔係再係二反二往咯喎！二反二往。二反二往嚟㗎。二反二往唔係話我哋頭先嗰段係版面，而家係正式入曲。上次講到啦，版面嘅地方我哋齊奏㗎嚇。明白。只係啲肉咧，戲肉咧，呢啲叫戲肉啦，入到曲嗰度寫曲字俾你㗎，係咪？就我哋要跟㗎咯喎，跟㗎咯嚇，跟到後邊呢個嘴咧又有個嘴喎，嘴嗰度又要齊奏啦。通常揾緊個嘴，即係過門嚟嗰個嘴即係齊奏啦，嗰啲過門咧叫做嘴啦，叫做嘴。未見到，等我睇下先啦。見到先啦。嘴，個罪啊，即係個罪啊。係一個罪喺邊啊？未見到。嗱，點解會有咁情形咧？我同你講下，大家咧就係嗰啲版面咧，其實就以前就冇唱詞嘅。係啦，佢講過呢個係啊，我記得你講過。但係因為好聽啊嘛，整下啲作詞嗰啲寫埋落去啦，咁變咗你照唱啦。咁唱嘅時候咧，啲音樂詩人嘅懶鬼㗎啦，齊奏算啦，唔好諗多嘢啦，咁咪齊奏咯。咁成為一種規矩咁咯，即係逢先啲版啊過門我哋就齊奏，算鬼數啦，唔好咁複雜。咁一去到戲肉又唔同喎，戲肉傳統都係要咁樣跟㗎嘛，係冇啊嘛。咁啊變咗係啦，你跟住咁跟好聽就睇你手。佢話悠悠，我哋先悠悠，得你翻你哋袋子字多咧。但係嗰你方面你袋你字多，你要夾得好齊嘅，同一齊嘅。悠悠我哋悠悠，因為悠悠佢要停少，佢會拉長腔嘛，就等我哋個方面你袋字，佢有時間俾我哋啊嘛，係我哋跟得到一定㗎。得，花你方面你袋你字多咧，我哋跟得到齊啊。所以佢通常啲唱詞都係悠悠同埋悠悠方面你跟住嚟嘅，唔會有。跟住悠悠，咁就俾個時間你入啊嘛。然之後你方面你袋你字多咧，咁樣唱法嘅嚇，明唔明啊？
然之後你發咪嚟度，你遲到你收發咪嚟度，嗱傻呢啲要好清楚啦，俾晒人哋。然之後愁又冇咗音樂喎，又好正喎，愁呢又係咯，你先入愁，遲到啦，嗦發嗦嚟發嗦就啱好啦，嗦發嗦嚟發嗦，黐發嗦，吹頹細路嘅噔噔噔噔，細路好收到你發咪嚟，呢個好正就係。一步一栽啊，一步一栽，跟住一步一栽啊，跟住冚唪唥跟住佢啦。除啊嗰啲。除嗱你收翻你發咪嚟，蒸下光啊，蒸光啊，光佢讀光啊。經把練練，呢個練啊要好小心係意嚟㗎，唔係刺嚟㗎，其實。嚇，意係啦，知道啦。花燭你冚唪唥都係跟㗎，花燭然後花燭要知又。咁即係每個小段都係跟㗎喎，每個小段開始就跟㗎咯，小段就係跟㗎咯。大家細心聽啦，一陣聽個原作先啦。大家聽，趁住而家再講一次，聽原作啊，聽原作，睇下點樣去跟人哋其實點樣出現咗乜跟嘅情況啊？前啲又要。係咪呢度啊？唔係，要分住三零啊！430咩？我410啊！是但啦，冇咁準㗎啦呢個嘢，聽唔聽話？過咗咯，47前邊啊4啊4。所以你嘈。唔理你啊，你想嚟？喺呢度啊？唔係啊，係去前邊啦。啊，二反我。悠悠啊，睇下。佢呢個跟下，佢呢個收啦。悠悠就一齊嚟唱喎。悠悠啊！遲到俾個遲到一齊。遲到清楚啲嘅，你嗰啲音
咧花咪咧哆咧遲哆咧咁樣啊，清楚佢。好，預備，遲哆又悠就嚟啦，遲哆悠悠預備，遲哆悠。花第一個休咧係長啲嘅，知道花休啊，預備，遲多預備，遲多花嚟花疏。梳化有個梳化嚟多，你練題目預備，準備咯嚇。梳化嚟多啦，天啦做法梳化咁啊，預備。你哋佢嚟多，你先至煮上都唔遲啊。梳化預備，起梳化。係啦，就咁啦嚇。嚟多啦，天啦就打嚇。你即係打咁樣，你打嚟多。唔係啊，單嚟多，輪一輪個中間嘅多啦，嚟多啦，即係中嗰個白係中梳我明白，中間嗰個長啲嘅。係啦，你多切分音啊 ，OK。梳化，我唱梳化，你哋嚟多預備。梳化嚟。哀家幫忙啦嚇，哀幫家忙，唔係幫家忙。愛幫家忙。的下先嚇，第一句先，預備，唱到我話停就停啊，預備，的啦。
啦，停咗啦，停咗啦，停咗啦，咁細聲。OK， 等陣先啊，我試下呢句啊，主上嗰句，因為有個切分音，有兩個切分音。可唔可以俾你練一練鐘鳴鼎食啊？彈佢一齊練一練啊！鐘鳴鼎食成啊，鐘鳴鼎食成烏有。
你好似打拍子咁去攞啦，多數多次數呢個拍選個音樂嚇。好，我哋照打。識聽到㗎，最近你。鐘鳴鼎食啊！我試下預備。鐘鳴鼎食時多數要，自路飛飛自發索，萬山山的收手，自上升中發生。砌熟咗就好爽噶啦，每日鐘鳴鼎食一門口好爽噶嚇，好似念經咁啊！好似念經啊，每日因為佢哋玩過咧，呢啲旋律好難記嘅，好難入腦嘅，因為當點解你有快又似嘅旋律啲音咧好難記。因為個詞本來打呢個位，而家要打翻呢個位，所以好難。再嚟個，因為你要記嘢。再嚟啊！OK，鐘鳴鼎食。多繁多數玩盡呢啲顏色，多繁多數。多數你唔係哆嗦你發個錯啦，哆嗦你發，嗦你要快啲，哆嗦你發。呢拍子少啊，哆嗦嚟發同呢哆發數都係咁拍子嚟㗎，知唔知啊？32分20分一齊㗎，哆嗦嚟發，哆發數，哆嗦嚟嘅。因為你未練過呢啲五十分嘅，OK。如果你食佢啲零分之後發嚟發呢地方要小心，食快啲。佢俾拍子俾準啲就得啦。OK。鐘鳴鼎食再玩啲啊！再玩多次，唔好咁急啊！唔好咁急。鐘鳴鼎食，你拍手掌。好預備，起。鐘鳴鼎食時無憂，讚我應當夢中求，但個高山與感受，沒人選作錯後，只有。
正再正啲就得啦。OK， 再嚟啊！跟住啊，鐘鳴鼎食，大家食咗啲音啊，預備起。鐘鳴鼎食成無有，萬無興歌望中後，萬無江山如錦繡，滿載歡樂彩頭，是有我打高音啦，而家。噔噔噔噔花多就天，哆發哆嗦哆呢度天，天個花呢天個花西。咁即係跟翻個符號啦，係咪？唔係啊，佢如果打高音，打高個多，有個多就變咗打高音啊嘛。即係個低音變咗中音啊。邊個要去嘅？休息咧就去練翻個詞啊！嚇！老師係咪即係如果係蛋嘅全部高八度啊？如果係蛋唱嘅高八度，因為佢哋唱到嘛。如果係新嘅話就跟符號嘅音。都唔係嘅，你睇下好唔好聽咯。打出嚟如果係高音區好聽啲就用高音區咯。如果有時係需要低音區就低音區，睇情形嘅，唔係絕對嘅。唔係絕對啊！唔關呢個高音度，唔關蛋唔蛋事嘅。報名報到而家都未翻嚟嘅，報咁耐嘅，俾佢捉咗落去。報第啲啊，扯咗。我哋唔係會唔會走？如果我哋用低音區啊，我照去低音區啊。佢先，因為一個個唔你先係一句打都 OK 嘅喎，跟住打啲音 OK 嘅。打低音沉咯，但係發多數聽唔到。佢一向就咁嘅，都係打上高，打高一個。因為我哋用呢樣，即係我哋容易記得嘅，即係我消化呢件事就係話，我唔可以淨係靠感覺㗎嘛，係應該係話我哋跟平時嘅慣例咁做㗎嘛，應該有個慣例㗎嘛。冇關係，要有自己風格。係咯，歪咗啲音啦，都發都數啦，都發都數。
支啦，拿支啦，嚟都拿支啦，數法。即係打低音再打，雙音啊！如果你彈呢個嚇，你好怪嘅，你睇下慢到。OK。哦，OK，拜拜。正常嚟講嘅話，呢個話如果係 G 裏邊嘅度啊嘛，唔係 G 嚟㗎呢個。G 調裏邊度啊嘛。呢個 C 㗎，呢個 C 嚟㗎嘛。哦，呢個 C 調嚟㗎嘛，粵反啊嘛，粵反係 C。你上你走咗第二條。哦，我明白，我錯咗。你呢就得第一段係 G， 跟住就 C。報完名唔見咗嘅，唔見咗人嘅。係咪唔見咗邊個嘅？阿珍姐嘅。嚇？阿珍姐未發，見報咗嘅。名報咁耐嘅？係咯，報咗咁耐，俾人哋打老咩我講嘢啊！冇理由嘅嗬，冇理由咁耐嘅。啲人包得攞走咗。咁即係我要轉晒咯，我要轉晒啦，有個點就冇咗，冇點就咗好耐㗎喎。我一坐低，啊，我一學已經呢3年裏邊都係被逼要睇呢個講變成咁。我而家知，咁我要，即係我要轉到。我覺得呢度一到知道
全部嘅開咗，刪咗嗰個。開兩個啦。呢個係刪咗呢個。我頭刪呢個係邊個嚟？我嗰個。得啦得啦，得啦得啦。呢個第幾啊？好啊，佢哋咁樣嘅，我見到今朝翻嚟嘅時候，佢呢兩個着咗，呢兩個熄咗，呢兩個着咗嚇。嗰度好凍啊，大佬啊！係啊，我唔知啊，而家就咁樣呢個，咁你着邊着邊個？你想着邊個？知啊，我咁你而家坐到好凍。啊，咁呢個熄咗佢啦。咁呢個開一個先啦。開一個結果係邊個？開一個結果係邊個？開一個啫喎。唔係開一個係邊個？開兩個啦。開兩個，刪兩個。兩個着咗火啦，兩個。係啦，咁我哋跟住佢咯，即係話隔一個啦，下次記得隔一個咯，隔一個，你記得隔，唔係你記得隔一個，因為咁咪咧每次唔一樣好難搞。你廁所啊？嗰度唔去得。即係開度啦，而家開呢度啦，開呢度啦，搞去啦。OK，我而家先知啊，所以而家喺度諗緊，將我哋長線拎翻出嚟。咁你連前面都係嘅。即係前面嗰兩個啫喎，係咯，前面兩個咧就話，咁你後邊應該有人讀嘅喎，係咪即係你全部都係啲十個尾人所有都係直下嘅？佢逼我咁做，因為頭先我哋練習嘅時候你就係啊，好慘㗎。係因為你要改翻正數出嚟嘅嗰次，所以我就講佢翻咗屋企啊！佢逼我啊？點解？佢嗰張卡過唔到，唔知過唔到唔緊要啦。唔係啊，佢可能翻去唔知係咪翻去攞錢？唔使攞錢啦，係啊。其實佢應該上嚟，我哋講我哋快啲同佢俾咪得咯。搞咗先咪得咯。哎呀，做咩啫？佢早要翻落，而家你打咗俾佢啦。唔係，我冇打，我頭先落去 office 嗰個男仔同我講話，佢張卡過唔到數，唔知咩原因。咁唔使緊張。expire 啊定乜嘢？咁佢過唔到數。緊張啫。咁我話佢就冇想你下次都得㗎嘛，下次。係咯，唔使㗎嘛。禮拜先至係啊嘛，可以下個禮拜先至報。哎呀，真係冇意思啊！如果咪同我俾住先，佢下個俾咗佢。唔俾都得㗎嘛，下個禮拜。可以我哋同佢俾。係咯，唔係啊，我哋我先，我哋用我哋個卡我哋俾唔俾都得啦，係遲啲先俾咯。冇問題㗎。係咯，你做乜走翻屋企啊，傻妹？你唔使㗎嘛，你唔俾今日報唔到咪唔好報住咯，下個禮拜先報咯。你家喺邊啊？你家街㗎。唔緊我。流落喺街度，流我知，咁咪唔好交住咯，上翻嚟啦！而家喺邊度？你叫佢上翻嚟啦，你上翻嚟。你翻屋企做咩？瞓覺啊？我啲眼光問題。咁你點啊？你翻唔翻嚟啊？翻嚟啦，翻。係咯，仲有一個禮拜啊嘛。啊，你唔翻啊？冇啦。哦，你唔好翻啦，我叫你休息下先咯。咁你下個禮拜四先再嚟啦。你唔使緊張㗎，你唔使急住㗎啦。下禮拜仲有得報啊嘛，下禮拜先開，唔好意思。唔係我話我排射啦，我排射啦 ，OK， 我排射係咪講排射？有啦，開工啦。玩多陣先。係啦，唔好意思，對唔住啊，唔係唔好意思，對唔住啊，唔好，拜拜，拜拜。唔係啊，sorry，我 sorry 啊。我咪輕鬆下先啊。係啦，輕鬆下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哎呀，即係我全部都要教晒啦，咁即係呢度唔教唔得。嗰個男仔又好好啊！個男仔話：其實呢張卡過唔到數唔緊要㗎，你叫你其他一個嘅卡過數，然後你慢慢俾翻 cash 有得啊嘛，解決咯，唔係人冇辦法啦，下次你成歷史啦。即係我同啲話你聽個詞嗰個心啊，佢話因為人哋話你唔專業就係你唔打呢個詞，所以我就練咗3個禮拜都練唔到，咁就一勾唔使嗰啲詞，但係我都唔知好想不是偉大啦。咁而家可能大家走，因為兩條友仔真係唔啱。我係呢個詞，因為佢呢個先係專業啊，呢個先打呢個。如果我哋改，即係如果我改咯。我叫做打呢個，因為佢哋叫做原反啊，叫做原反而我，原反咧就係先調，然後將個詞打成呢個。咁即係逢親月反嘅 T 就打呢個。但係而家唔打啦，而家我走翻嚟啦，應該係咁樣。唔係，如果我要改嘛，我改啦，因為佢而家中啊咁啊。我咪
超君遠啊，超君遠啊，係咪超君遠啊？ OK，超君遠啊！超君遠。多得你，得你，係好啦，撕掉啦，撕掉啦，嗰個都係撕掉啦。齊奏啊！阿冰走咗啦，撕掉第四、第五張紙，第四、第五張紙啊！超君遠，第四張紙，第四、第五張。第四、第五張。嗱，梳化嚟你咪嚟咁啊，齊出呢個一個咁啊，梳化唔好話啲前面都冇話嚇，因為佢哋唔整齊啊，你好難估佢梳化幾出㗎嘛。梳化唔係你哋玩㗎，個門打。呢度呢個度啊，OK。我叮一下先㗎，嗱準備啦。準備，咁再嚟㗎，梳化開始再嚟㗎，再嚟㗎，你哋唱啦嚇，準備滴咗梳化就唱啦嚇。試下唱下，自然陳。預備。因為你哋發展唔啱，再嚟個，再嚟個，梳化再嚟個，滴。花里道始終而家有一個，好似冇咩啱。你哋會唔會玩得準啲嚇？嗰啲骷髏話我哋唔打㗎嘛，骷髏打。哎呀！再嚟個，再嚟個。淨係梳化。點解叫做潮？唔知啊，我都咩意思啊？咩啊？潮州嘅喎，潮州㗎呢首歌。潮州調啊！唱潮調。哎呀，啱啊啱啊！嚇，阿蘇話潮州咩？潮州啊啱啊！潮州調啊！好嗱，一齊嚟啊！你用潮州話唱啦。你唱啦，唱潮州話。攞近啲個咪，攞近啲個咪，攞近啲個咪。開始準備，好嚟，滴滴。
灰，一朝灰飛飛燒，煙消爛，煙消散無窩鳩。呢啲都練嘅，你可以練得快嘅。我企一朝灰飛煙消散無窩鳩。好，出嚟個預備，放慢100嘅速度係應該。唱到一招先，我企一招預備起。慢咗咯，我企一招。唱到尾啦嚇，預備起。好，第二句喎。今日正正。燒金啊手，燒金手啊，咁直直堆啦，預備起。好，搞清楚先，唔係嗰度拖慢咗啦，係直直。直直句啦，預備起。嗱，你成句要唱到拍子先。預備起。OK， 再嚟啊，預備起。OK， 教點度先啊，預備起。拍子問題啊，大家唔一樣。放慢啲，放慢啲，放啲。好。又個再嚟個學期啊！咧啲嚟沙嗦啲啦，啲人預備。
有後。係啊。然後你個。進行曲係啊係啦係啦。唔係呢個問題，即係話大家唔好咁急。我哋唔熟嘛。我梗係知道唔熟啦。聽下啦，聽下啦，聽下先。645個手嗰個嘢係咪咯？嗰個遙控遙控。喺度。喺度645。我哋未唱過潮州歌喎，所以潮州歌有啲似潮州唱歌。歌。係咧，聽下先。你要撳一下之後向上，撳一下之後 L 上，跟住 L 上你先嗰個攤啊，喺度見到出嚟。你要錄幾秒先嚟錄？再前啲啦。得啦，啱啦。打緊最拍子啊！打個拍子，試下打個拍子。
好夠夠。我係試下跟住試唱啊！試下跟住玩，試下跟住玩。我再唱一次啊！再唱一次。前塵啊！前塵萬歲！前萬歲！佢細聲啲，佢細聲啲得㗎，細聲啲。玩呢啲句子有啲唞氣位啊，好多時候唔係咁跟拍子啊，唞氣，佢唔會之間。6幾嘛？頭先你話6 4幾啊？6 4幾啊？所以唞氣位。6 4幾啊？6 4幾啊？6 4幾。我點解唔叻嘅做呢個？佢咧已經係比較少嘅唞氣位，因為佢係靠6 3 3咪得咯。我哋平時玩咧更加多嘅唞氣位啊。定噔噔啊咁樣嘅。再嚟講，我哋再玩多次喎。好，唔使急㗎。所以啲唞氣位啊，我提示大家到時啊。喺邊度？有走第4張第三節嘅4張紙，超溫軟。唔使，我哋淨係用我哋音樂啊。啊，得，差唔多。
唱嘅人有奏嘅啦嚇，停咗佢咯。停緊學緊。得啦得啦。好，的就梳化啊。嚟料啊！第4張紙先啊，第4張紙。第4嘅呢度你煙發襯嗰度啊，呢啊，度好滋陰嘅，亦都係啊。慢啊，同我哋大家個拍子要一樣先得㗎，我哋前後唔同拍子唔係啊。我聽個篤篤咯， OK，聽頭聽呢個咯，係咯，大聲聽啲篤到阿二胡咯，去唔係阿高胡咯。高會大聲啲嘅，聽又聽唔到，同後邊唔一樣聲嘅，唔同拍嘅。聽到喎，呢兩邊唔同聲，因為呢兩個唔同拍嘅。唔係你玩啊高喎。唔係你哋玩，佢多年。哦，OK。咗唔緊要嘅，你咪跟佢度啲咯嚇，跟佢度個前面一定係前面個就係嗰前面嘅字嚟度，的咧就係中間嘅嚇，度收心中痛苦透啊，度的俾到你㗎一定啊 ，OK。我哋嗱，自願自嗌自願啊，你梳啊，因為睇住後尾第二行，尾數就第二行啊。第五、第六張準備第五、第六個字先啊，第五、第六。大家盡量跟佢讀啲咯嚇，預備。準備好先啊，準備得未？預備嚟啦，一、二，自嗌自願預備起。再嚟講，梳之啦梳化，預備黑骨，預備黑骨啊，預備。第一個定第二個啊？第一個。新唱啊，新嘅先。預備起。第六章，第三行，第三行，愛亦難酬。愛亦難酬，預備起。係。哇！邊嚟度咧？預備起。愛亦難酬。經能高發高，此生此生此世。有啲白晝。
個，第一個啊，有3個黑骨愛啊嘛。第一個啊，個黑字要拉長啲啊，預備。全部遲到，全部遲到。好，聽下你哋唱唔唱啊？呢次聽你唱嘅喎，唱一次喎，由嗰個啊，千塵都嚟過，咁啊，第4張紙啊，第4張紙啊，千塵，小心先啊。唔好急啊，最緊唔急嘅，的。唱一次卡拉 OK 嘛，卡拉 OK 借音樂嘅，好，卡拉 OK 佢音樂嗰個，邊一段？就係呢段咯，就係呢段，收你。第四章上音樂。係超君源，用出嚟。潮調超過啦，由頭開始係咪阿 Sir？唔係超君源，從頭嚟咯。即係又係咩幾多分鐘？超君源就唔係從頭嚟咯，超君源就6幾分鐘。嚇？我唔知，我都話我魔術